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瑩瑩啊。剛剛喺小賣部問奶媽攞咗啲零食，就係我最中意嘅紅蘿蔔啊，好好味，好甜啊！食完零食就食下啲主食啦，就係竹葉啦。今日啲竹葉都幾新鮮爽脆喎。趁家姐細佬冇纏住我，又係我 me time 嘅時候啦。家姐喺矮樹嗰邊喺度瞓緊覺，細佬就喺高樹嗰邊練習緊爬樹啊，好勤力喎。咦，我好似聽到叱咤咁嘅聲，姨姨係咪影緊我啊？等我行前啲，擺啲 pose 俾你影相啦。再擺多幾個靚 pose 啦。啲 pose 收唔收貨啊？我仲可以擺多2個喎。好啦好啦，影住咁多先啦，我又要去揾下啲仔女玩下同貼下啦。唔知細佬又做緊乜嘢呢？天氣咁悶熱，最好就係瞓個午覺啦。呢個位幾好風水喎，風涼水冷咁，我就喺呢度瞓返個靚覺啦。咦，我好似聞到瑩瑩媽咪嘅味道啊！係啊，瑩瑩媽咪啊！咦，瑩瑩媽咪上嚟喎。阿仔啊，我見有啲攰，可唔可以俾我上嚟瞓個靚覺啊？唔得喎，呢度係我個地盤嚟個喎，我已經喺度周圍抹晒我嘅記號響度，有我嘅氣味㗎啦，唔准上嚟呀！你想點啊？你個衰仔呀，唔發火當我病熊貓，我對你客客氣氣，你仲霸咗我個專屬床位。唔好過嚟呀，救紅命啊！奶爸奶媽救我啊！你個衰仔，等我一手撳住你，睇下你點嗌。好痛呀，我喐唔到啦，放開我啊，媽咪啊！信唔信我一巴掌就抽你落地啊？嗱，撳住你，跟住再抽，唔夠，再嚟多嘢。救紅命啊！奶爸奶媽救紅命啊！你嗌都冇用噶啦，邊個叫你唔聽話？嗌救命都冇用啊！我以後唔敢再媽咪原諒我啦。好乖嘅啦，我聽話嘅啦，俾你喺度瞓啦。我哋攬翻貼貼啦，唔好嬲我啦。我費事睬你呀，再嘈就出街瞓啊！唔好嘈住我瞓覺啊！媽咪，我唔敢啦，我哋攬翻貼翻啦，唔好嬲我啦。我最多喺呢邊瞓啦。
冇你咁好氣啊！我睡魔急 call 啊，好眼瞓啊，唔好嘈我啊！切，好得咩？我喺呢邊瞓咯。但係媽咪你真係好肥啊，我唔夠位瞓啦。衰仔，你講咩話？冇話，我係話媽咪個 pat pat 係世界上最好枕嘅枕頭，又軟熟又溫暖，好舒服啊！等我咁喺度瞓覺先。唔好再嘈我啦，唔係我又升龍拳炮制你噶啦。我瞓到啊，呢個扎嘅。你仲咪咪嗡嗡，搞到我耳仔痕啊！你仲嘈就出街瞓噶啦。我要話俾奶爸奶媽知，瑩瑩媽咪大下世啊！你又講乜嘢啊？冇啊，我覺得唔夠位瞓，想褪落啲瞓，睇下好唔好啲咋嘛？啊，好似好啲喎，褪落嚟好似夠位喎。好啦，我到攰啦，媽咪，我同你一齊瞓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紅樂士家庭嘅日常啊，打打鬧鬧有一日噶啦，不過又真係幾開心嘅。啱啱佢哋兩個仲瞓緊，我又係me time嘅時候，要補充體力，食多啲竹葉啦，唔係邊度有力湊佢哋兩隻嘢啊，仲要餵奶呢。真係食少陣都唔得啊！大家都見到幾勞氣噶啦。不過咁見到佢哋快高長大，健健康康，我都心滿意足噶啦。有時奶爸奶媽都會幫下手湊住佢哋兩個。我就可以唞下 relax 下，有返啲me time啦。咦，姨姨又影緊我啊？乜你哋仲未走咩？我都係食多一陣，跟住我都去休息㗎啦。好啦，睇下家姐細佬做緊乜嘢先。好似喺樹上面喎，等我上去睇下先。各位契爸契媽，影埋呢幅相，跟住就返去休息啦。記住聽日又嚟探我哋啦，多啲探我哋啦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鍾意呢條片就點讚、分享同訂閱啦，多謝。